大家好啊！又嚟到西貢阿樂呢個頻道。今日介紹一個大廈，西貢市中心啦，日龍園啊。呢個咧就係一個4座樓組成嘅屋苑啦。呢度咧望嘅景觀，內園景啦，非常好啊！呢度咧就向西南嘅，咁少少曬啦，但係就唔算話係直射入間屋啦，有陽光入係啦。比較中庸嘅，望一望嗱，呢度大廳嘅露台，法廳、客廳、飯廳啦呢度，呢個係上面積691尺，691，2+1房，係啦，2房加一個多用途房，咁其實係單人房嚟嘅。我哋睇睇個廚房啦，廚房係有窗門嘅啦。爐頭啊，各樣都齊備㗎啦。咁之前都係租開俾人嘅，係啦。呢啲租金大約係23000至26000左右。咁視乎咩客啦，係啦。咁有啲客可能一次過俾錢嘅，咁一次過俾1年租金，咁可能又會平多少啦。睇下揀下咩客。嗱，呢個咧非常光猛，我係冇開燈嘅。有光纖到咗啦，開陽客廳、飯廳，高樓底啦，樓底極高啊！呢個就係客廁啦，有浴缸。咁佢哋用暖燈啦，有個暖燈嘅，亦都有個抽氣扇，有個 Panasonic 嘅抽氣扇。咁呢個就係中間嗰間房啦，即係中 size 啦，都係開陽嘅，望泳池景啦。屋苑管理其實幾好嘅，佢隔離有個停車場，大中細車啦，1300蚊開始啦。咁樓下你當然可以租啦，樓下就應該3000幾先有交易。咁有啲業主都肯平嘅，即係個車位方面就。咁但係就直達 basement 啦，直接喺樓下上嚟啦，咁又佢方便，咁就價錢俾多少少。對面就係沙角尾村啦，沙角尾村都有車位嘅，咁就1000蚊。所以睇下你想揀喺邊度啦，行多幾步路就平啲啦。樓下就會貴少少，價錢795，係795。叫到3個房㗎啦，其實實用面積691尺，有興趣嘅朋友就揾我啦。日龍園，多謝收看呢個頻道。